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洞洞博士啊！今日咧又想同你分享返工裏邊有遇到有啲咩特別事咯噃。我覺得咧我份工咧就好奇怪嘅，我自己咧就唔係咩特別專科，咁樣所以咧五花八門唔同嘅病人都可能會遇到嘅喎。咁樣咧好多時候咧就睇一期期嘅。即係點解咧？如果嗰輪多膝頭哥手術嘅，就真係好多膝頭哥手術嘅。有陣時候就多咩咧？就多痛症啦，由頭痛到腳㗎啦，呢度又痛，嗰度又痛。一係就可能係腦退化啦、dementia 啦、失智症啦。所以咧好多時候咧，嗰啲病人咧一輪輪嘅。咁我近排咧，呢兩個禮拜多啲咩病人咧？多啲咧，可唔可以話唔好彩咧？嚇，係咪叫嘅病人係乜嘢咧？就係佢哋咧有好多咧慢性嘅病啊，但係佢哋個方向咧，屋企人好好，個病人都好好，好開心嘅，好好嘅學習嘅，但係好似冇人好詳細咁樣同佢哋解釋。究竟佢唔好話詳細啦，冇人話俾佢聽佢係咩病，同埋應該點樣處理。所以佢哋雖然有呢啲咁樣嘅病好多年，但係其實都唔係好知道乜嘢嗰種病係乜嘢嚟嘅，同埋自己點樣處理，屋企人點樣處理。所以好多人咧唔知道啊。例如有個病人糖尿病、心臟病、高血壓。風濕，咁你其實佢有幾個病㗎啦，咁但係每一個病都唔死人㗎嘛，咁但係每一個病佢都唔知係咩嚟㗎喎，唔淨止個老人家喎，屋企人都唔知喎，咁樣咧係咯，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啦，咦？點解你咁耐都冇做物理治療嘅？你有呢樣病嗰樣病，咁其實你知唔知㗎？因為我每一次去到病嗰度，都同我對一對啲資料㗎嘛。咁樣俾個 example 你哋啦，等我揾翻我呢個病人出嚟先。等我一陣嚇，開翻個 chart 出嚟先，等一等。好啦，呢個啦，等我攞翻去攞個報告出嚟啊！咁當然啦，我唔可以俾佢個真名你啦，咁要保護噶嘛，我求其噏個名啦。OK，撈緊下。咁樣咧，我就覺得佢一家人咧都好好，但係乜嘢都唔知喎。咁樣我就覺得會影響佢哋嗰個病情咯。OK，求其俾個名佢啦嚇，關先生咁先算啦嚇，關伯伯讀翻出嚟俾你聽啦。有咩病咧？87歲，前列腺發大，咁即係話壓住個膀胱啦，咁即係成日去廁所啦。腰骨痛，因為佢嘅腰骨退化風濕。1988年做過手術嘅，跟住有肺病啦，有糖尿病啦，高膽固醇、高血壓，仲有初期嘅柏金遜症。除咗腰之外，仲有兩邊膝頭哥都痛，仲有胃酸倒流，仲有白內障兩邊，同埋兩邊耳仔都有耳機，即係聽嘢唔好啦。咁樣一路咁樣講咧，其實都有幾種病噶咯噃。咁樣但係咧，佢每一樣嘢咧都唔係好知係咩嚟嘅。咁樣變咗咧，屋企人咧好好啊。又個女咧又好上心啦，特登請假嚟即係嚟一齊聽咁啦。雖然我上門，咁但係講真，都唔容易㗎，因為你要特登請假噃。咁樣你諗下，我唔係睇你一次兩次嘅喎。咁所以其實佢哋咧要求第一個咧，咁我都盡量俾佢啦。第一個係8點半，咁我睇一次半個鐘頭到。你冇理由次次都請假噶嘛？我希望佢請少啲啦。咁其實雖然佢嗰個路線唔係好啱我，但係我都係盡量就佢啦，因為我都好
我都好感動。我睇到呢啲咁樣嘅屋企人咧，即係一家人個老人家又好啦，佢個太太啦，一87歲嘅老伯伯，咁佢個太太都80幾啦，係咪啊？80、85啦，咁樣加埋佢個女，個個都咁有心。我就覺得，唉，點解你哋唔知你哋自己個咩病？自己個咩病嘅？第一佢哋唔係好清楚啦。咁當然啦，醫生可能好冇乜時間同佢哋詳細解釋啦。但係咁啱每一個專科都冇同佢解釋幾年咯噃。咁樣變咗佢哋咧喺屋企咧就自己做咗好多奇奇怪怪嘅嘢，其實同正常嘅方向係即係個方向係相反嘅。譬如話你唔應該咁樣做，但係佢哋唔知，佢哋就不停咁樣做，咁變相其實係有加速佢哋嗰個病情嗰個惡化咯。咁樣咧我一睇到佢個 chart 咧，通常我見到啲病人咧，我就會同佢對一對啲資料啦。即係當然啦，都要睇下呢個病人係咪真係你個病人啦。咁我就即係講咗佢哋醫生名啊，然後同佢哋屋企讀翻佢哋啲資料出嚟啊，核對翻啊。咁樣咧我睇到，咦？點解你係腦科轉介過嚟嘅？腦科你一路咁樣睇都冇關於腦科嘅嘢嘅喎。跟住後尾我咪問一問啦，後尾佢先知道原來其實原來係柏金遜咯。咁樣就初期咯，所以其實我佢哋啲啲醫學啲報告寫過嚟嗰陣時候唔齊啊，佢哋冇寫柏金遜啊。咁我就哇係咁多樣嘢喎，咁樣佢哋樣樣嘢都唔知喎，咁我係唔係好簡單咁樣要逐樣搞咧？咁當然啦，我就冇咁多時間同佢做咁多啦，但係我會同佢講話，你哋唔得喎，你哋其實你哋應該要知道，但多多少少大概你都要知道自己啲咩事。同埋要簡單嘅自己點樣處理，你唔可以將個波拋晒俾醫生。醫生講乜？醫生嗰10分鐘見你嗰10分鐘，其實都唔係好夠全面嘅喎。咁既然你有上門嘅護士，咁你就要問清楚，等你知道你自己有啲咩自己可以做，點樣可以預防，同埋唔好等你個病第一，唔好等你個病出咗嚟，然後醫生先至去醫，或者你要等你個病慢慢惡化，然後你先至去處理咯。有好多嘢其實你屋企都可以做嘅。咁我同佢講啦，保險批咗8次啦。咁你知道咧，美國咩都係保險噶啦，聽保險話，保險聽話俾幾多次就幾多次。咁我同佢講咁多樣嘢之中，咁我就揀咗2-3樣嘢最簡單嘅，同佢哋做咗先，同佢哋講咗先。咁然後每次嚟逐啲同佢講咯。咁佢有講多次啦，佢有前列腺發大。風濕啦，即係有腰痛啦，腰痛做咗手術啦，兩邊膝頭哥都痛，但冇做手術嘅。咁仲有肺啦、糖尿病啦、膽固醇啦、高血壓啦、柏金遜啦、眼啦、白內障眼啦，仲有胃酸倒流啦，同埋耳仔聽唔到。咁我揀咗一望啦，最緊要咁我對我嚟講，咁啊梗係柏金遜啦，同埋痛啦。咁我就解釋俾佢聽咩係風濕啦，咩係柏金遜啦。咁當然啦，一如以往啦，佢亦都唔知咩叫風濕啦，亦都唔知咩叫柏金遜啦。咁當然我唔係醫生，咁應該醫生同佢哋解釋噶嘛。但係醫生冇解釋嘅話，咁我就用我方法解釋俾佢哋聽啦。咁其實我唔知道啲人知唔知道，其實關節炎啊，即係骨同骨中間本來有嚿軟骨噶嘛，好似有嚿 cushion 咁樣噶嘛，咁冇咗啦，磨蝕咗啦，年紀大啦，嗰啲關節啊喐得多啊，磨下，中間嗰嚿骨同骨之間嗰個 cushion 磨蝕咗扁咗，咁就會痛噶啦，咁啊變咗久而久之就變咗骨好似骨撞骨咁樣，所以你就會痛咯。咁所以風濕啦、關節炎啦，同埋即係骨嘅退化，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嚟嘅，都係骨頭磨骨啦，軟骨冇咗啦。咁我哋身體有咁多個關節，其實好多關節都有可能係會有呢個咁樣嘅問題咯。淨係我哋條腰骨，即係脊骨啦，由頸嗰度一路咁樣落去，都有好多節。係啊，每一節都有可能會磨損嘅，每一節都可能痛嘅。咁我就同佢解釋啦。咁你點解會痛啊？咁有啲乜嘢可以做啊？有啲乜嘢唔可以做啊？咁當然啦，我有同佢講話，有可能有啲護膝嗰啲嘢啦。同埋我同佢講唔好行咁多咯，因為骨其實係唔中意行。點解你喺屋企行咁多？每次行都會越行越痛，就係你身體啲骨承受唔到你自己嘅重量。本身佢已經有啲軟骨已經退化㗎啦，加上骨啦嚇，可能嗰個骨都會可能係有少少骨質疏鬆啦。
即係意思就係話啲入邊嗰啲鈣啦，慢慢咁樣流失啦，所以嚿骨簡單啲嚟講就唔靚咯，脆脆地啦，已經承受唔到咁多力，軟骨又冇嘅時候，你仲夾硬行咧，其實會有一個問題嘅。同其他物理治療師唔同，我自己其實我就唔主張，如果呢度痛嗰度痛嘅病人行咁多，因為係會越行越痛㗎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伯伯佢就話：哎呀，我要行啊！痛我都要忍啊！越行完越行越痛，佢都要逼自己行，因為佢覺得佢以為一定要行多啲咁樣咁先至係運動。其實呢個唔啱咯，我就叫佢唔應該行咁多，佢就不停咁樣行，咁咪相反咯，所以佢咪越嚟越痛咯。兩個膝頭哥同埋個腰都係，咁佢自己原來仲有做扭腰喎，咁樣擠扭腰左扭右扭啦，咁我自己多數都係嘅，唔係你哋諗得咁簡單就咁扭下喐下，即係譬如話，如果你見到上網又有啲咩運動好啊，咩運動好，無論任何嘅年紀啦嚇，都唔應該嘅。你應該真係揾一個專業嘅對症下藥，然後同你做一啲啱你身體嘅運動。當然啦，你後生搖搖，如果你做啲錯嘅運動或者冇咁好嘅運動，你未必個傷咧，未必真係發出嚟嘅。咁嗰啲就算啦。但係如果你年紀大，本身已經痛。你仲求其亂咁喐，或者做一啲唔啱你嘅運動嘅時候，咁你就好容易將你本身嗰樣嘢加劇咯。咁當然啦，我呢啲咁樣，我唔係諗住即係詳細咁樣同你分析咩運動啱啊，咩運動唔啱啊，因為我覺得網上邊其實都有好多人講啊。只不過我淨係覺得，我唔忍心唔同佢講呢啲嘢，等佢方向錯咯。咁另外柏金遜都係啦，柏金遜其中一個症狀就係震啦。咁樣佢有少少震啦，咁我同佢解釋咩係柏金遜啦，咁同埋我好驚佢跌倒咯，咁樣所以佢就呢個伯伯咧，佢就唔係好想用嗰個 walker 嗰個學行架行嘅，因為佢話要練自己平衡喎。咁我心諗，哇喺你又老87歲，又老又痛，因為柏金遜又震，然後你腰又痛，腳又痛。跟住你仲要，因為眼有白內障，然後眼又唔係睇得到，耳又唔係好睇得到，你仲唔用個 walker？咁你盞跌啦！佢話佢想練習喎。咁其實呢一個就係正係，即係你唔可以話佢哋錯，但係佢都係想練習啊，但係唔啱佢而家咁樣嘅身體狀況同埋咁樣嘅年紀咯。87歲，咁我第一日見佢。當然我都用咗少少嘅時間話俾佢聽，佢係咩病啊？有啲乜嘢做得啊？有啲咩唔做得啊？咁我就揀咗呢兩樣咯，痛啦，即係風濕啦，同埋柏金遜咯，同埋我都話俾你聽，你真係唔好唔用個架。咁我哋呢度有樣嘢，即係就一個好大嘅 topic 就叫 fall prevention，咁就即係防跌啦。咁樣老實講，我每一個治療師其實佢哋都有佢哋自己嘅教嘅方法嘅。咁我自己唔係話特登睇嘅，但我都有時候睇到啲人教點樣唔跌啊。咁其實我大部分啦，我都唔係好認同嘅，即係佢哋講嘅唔係唔啱。譬如話呢個老人家要咁，但我自己覺得喺我一路以嚟咁多年嘅經驗咧。佢哋講嘅唔係我見到嘅重點咯，即係意思係話你講嘅可能係第3次要、第4次要嘅重點，但係第1、第2樣最緊要嘅，大部分病人會發生嘅，或者大部分老人家會發生嘅，佢哋都冇 cover 到咯。咁樣所以無論我喺上網見到嗰啲片啦，或者我自己見到病人嗰啲知道佢哋啲方向唔啱啦，我都會即係逐點同佢哋講咯。咁我係呢啲其實講真係唔係工作嘅一部分咧？你話解釋佢咁多種病，咁有啲係關物理治療事嘅，有啲係唔關嘅。但係我真係想佢哋個方向啱咯，因為如果佢哋方向唔啱嘅話，即係我會覺得佢哋點講啊？嘥咗好多力啦，嘥咗好多心啦，嘥咗好多時間啦、心機啦，一家人一齊上個800號，但係原來一條心地錯嘅，做啲錯嘅嘢嘅，或者反方向嘅嘢嘅，咁你就好鬧交。好似佢咁樣，我叫佢唔好用，唔係我叫佢唔用，我叫佢用個架，佢就話唔想用。我叫佢唔好行，佢又要行。我叫佢唔好喐條腰，佢又喺度喐。咁淨係講呢3個例子就知道佢個邏輯係完全錯。其實近排有好多呢啲咁樣嘅病人，幾種病，
哇係，跟住年紀又大喎，咁樣但係你一家人又好好喎，都一齊錯喎，唉，咁我就唔係好忍心咯。咁講真，你講得咁多嘢，咁我自己未必有時間做我自己嘅嘢啦。咁同埋有陣時候好多其他濕濕碎碎嘅嘢我都唔關我事嘅，但係唉，我都想講咯，因為我知道對佢哋對佢哋有幫助。所以近排有遇到好多好多呢個咁樣嘅情況，咁啊關生當然係我其中之一個啦。咁仲有第二、第三個啦。咁或者下條片或者以後有機會，如果你哋想聽多啲嘅，我可以詳細講唔同病人嘅狀況嘅話，咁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咁我可以同你哋講啦。咁我喺呢度，我而家仲繼續睇緊關生㗎。我尋日先睇完，係啊。咁樣佢個女真係好好啊。咁我喺度祝福關先生、關婆婆同埋關囡囡啦，佢哋三個啦，仲有佢哋啲屋企人啦。咁樣就真係希望佢哋身體健康啦。佢哋一家人真係和睦，而且真係好好。我都好希望佢哋以後遇到每一個醫護人員都好用心去幫佢哋。好啦，咁樣今日條片喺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傾啦，拜拜。